我是小畫家，作者郭梅晶。大家好，我係嘟嘟，我好鍾意畫畫，我希望大個可以做一位畫家。嘟嘟，你畫畫真係好有天分啊！為咗表揚你代表我哋班參加畫畫比賽，而家頒一個獎狀俾你，同埋一份全新嘅水彩同埋畫筆。好靚啊！多謝你啊，嘻嘻，我真係好高興啊！嘟嘟好開心，然後話俾自己聽，我一定要好好咁用佢，畫出一啲美麗嘅東西。嘟嘟見到屋企入邊嘅牆都係深藍色嘅，於是佢就攞起支畫筆，等我喺上面畫一粒一粒閃亮亮嘅星星，令到佢變得更加美麗。好靚啊！大自然亦都變成咗嘟嘟嘅畫布。佢幫綠色嘅草地畫上咗幾朵紅色嘅小花，等草地好開心咁點點頭。啲花好似同緊我笑咁啊！佢又幫垂頭喪氣嘅老樹畫上咗新嘅葉同埋嫩芽，令到啲老樹都變得生氣勃勃。你好啊，大樹，你又返嚟啦！嘟嘟又畫咗太陽、雀仔同埋一啲花草樹木，令到啲屋都煥然一新啦。啲雀仔同緊我笑啊！嘟嘟喺水面上面畫咗隻青蛙，好得意，好活潑。佢喺水入邊游嚟游去。青蛙見到，然後好高興咁樣話：我有新朋友啦！有青蛙做朋友真係好開心啊！聽完我是小畫家嘅第一部分，唔知大家鍾唔鍾意個故事呢？你哋有冇留意到小畫家嘟嘟用佢自己嘅長處畫出更美好嘅世界，令到世界更加美麗？唔好睇小佢淨係一隻鴨仔啊，佢都有改變世界嘅能力㗎。同樣地，雖然你只係一個小朋友，但係小朋友都有無窮嘅力量，可以用你哋嘅長處、你哋嘅童真，改變我哋嘅社會，令到大家都開心啲。如果你想知道更多關於嘟嘟，就記住聽我哋下一段錄音啦。下一段錄音見。